咁今次嘅新歌咧叫做 Heartbreaker， 咁呢一首歌係我2025年嘅第一首跳唱派台歌啦。咁呢一首歌係一首節奏強勁啦，有少少暗黑啦，係型格嘅爆炸力跳唱歌嚟嘅。咁今次咧喺越南度取景啦，咁因為咧越南嘅 production 係同香港 production 好唔同啦，拍攝手法啦、camera lens 啦、camera angle 啦，甚至係 CG 都好唔同啦。咁所以其實今次都想喺solo 出道嘅第5年多啦，咁就想試下啲新嘅拍攝手法啦。咁今次 MV 嘅構思咧就係我係一個寂寞啦，有啲困擾啦，而且係飽受傷害嘅沙漠王子啊！呢個 term 係導演擺落去嘅，就想同我 Heartbreaker 嘅詞互相呼應啦。今次都係 T-Rex 嘅填詞啦，同埋我自己填嘅英文 rap 詞啦。咁都係講一啲接受有建設性嘅 comment 之餘，仲要其實點樣去強大自己咧？咁今次就係呢一個 concept，咁所以就會有今次 MV 嘅呢一個喺沙漠暴風層之中尋求生機咯。咁今次嘅歌詞咧，我自己覺得係 hit 得好 hard 嘅。我自己作嘅 rap 詞啦，就係 It's so heartbreaking watching you all get mad. It's not groundbreaking, you repeat it like that。係啦，就係講見到你哋對住我無理咁樣去發嬲或者去鬧我，係一件好 heartbreaking 嘅事，但係一啲都唔驚訝，因為你哋每一日都係咁樣做。我覺得今次寫呢份 rap 詞係我自己破格地再大膽啲啦，再bold啲啦，去講一啲面對住一啲唔中意自己嘅人，但係又花好多時間去擺喺自己身上，主動去攻擊嘅人身上，咁樣係一個幾有趣嘅 topic 咯。係啦，咁亦都係作為 artist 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心理關口去面對，都係一個我諗係我自己做呢一行嘅一個終生要學習嘅一個課題咯。咁以我嘅印象啦，我係未嚟過越南嘅，咁所以咧今次係第一次嚟越南啦，咁就可以嘗試到當地最 local 嘅一啲 food， 而係俾我expect 嘅再好食啲嘅，然之後我哋飲咗好多一啲smoothie 或者係椰汁冰好似去旅行咁嘅感覺咯，係啦，咁所以我哋 in between 開會啦、排舞啦，其實我哋喺中間一啲小 break， 甚至放咗工之後，我哋都有去感受下越南嘅一啲風景周圍行下食下雪糕咁樣咯。